各位 HiFi 發燒友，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係呢388。之前呢，我咪同大家咧分享咗一條影片咧，有關呢個高錳 Signature 嘅前級嘅。咁其實喺廠方咧，同一時間咧就推出埋佢哋嘅旗艦級嘅分體電源前級 Mimesis Reference 啊。咁啊，之前喺條影片度我都有提到，咁我都有去過家訪咧，有位朋友佢啱啱咧就換咗呢部 Reference 嘅前級啊。所以我今次咧就帶大家咧去一齊去家訪，咁同埋咧睇下佢換咗一部前級咧有啲咩感受啊！所以如果大家想知咧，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同埋咧，如果大家睇完呢條影片咧覺得好睇咧，就記得咧訂閱同埋分享呢條影片。咁啊，當然最好撳着下低嘅超級感謝，俾啲實質支持我啦。好，唔講咁多，去片。其實今次咧家訪呢位發燒友咧，之前咧我都有同大家拍片分享過噶。咁啊，今次過去咧同我之前拍片嗰陣時咧都好大分別啦。咁啊，除咗呢對卡瑪嘅威龍 EV5D 嘅喇叭冇變之外咧，其他器材咧都可以話大翻身啊。同埋上次拍片嗰陣時咧，呢對卡瑪威龍喇叭咧都係好新啊，我覺得咧都未煲夠啊。咁啊之後再聽咧，咁啊發覺慢慢咧越嚟越好聲啦。已經覺得呢對喇叭啲聲係好大進步啊，同埋而家啲聲咧都穩定咗啦。所以咧要煲一對喇叭咧，真係以年嚟計啊。而我上一次去咧，機主都已經咧將部 CD 機咧換咗今次呢部高錳嘅 Reference 嘅 SACD 機啊。而呢部旗艦嘅 SACD 機咧，原廠都已經有埋呢個成架噶。而佢嘅分體電源咧就喺個最上層，喺好厚嘅金屬板下面啊。呢部 SACD 機咧之前都家訪過其他嘅機主啊。所以我都有聽過，係一部咧好有 analog 味道嘅 SACD 機啊。也不過短短的幾行筆記，現在我卻總愛回憶，回憶當時不服輸的你。天空會不會雨停，會不會放晴，會不會幸福在終點等着我和你，會不會是我忘記咁啊，至於啱啱好咧，放喺呢個 SACD 機兩邊咧，就係呢個高錳 Telos 3300嘅 Lexstran 嘅單聲道後級啊。咁啊，當然啦，無論外形同埋聲音咧，都相當之合襯啊。咁呢對後級咧，8鵪嗰陣時咧，最高輸出咧有700瓦。咁可能有啲發燒都會覺得地方又唔係咁大，使唔使用到咁大輸出嘅後級啊？咁其實咧，去到呢啲級數嘅後級咧，唔係單單咧就睇呢個輸出有幾多啊。實際咧越高級咧，啲音質就會越好啊，聲音咧就會更加幼細啊。咁至於輸出大細咧，就好似呢個車嘅馬力啊，大馬力咧唔係下下都要用盡佢，但當去到千鈞一髮嗰個時間咧，呢下大馬力咧就可能可以救翻部車啊。就好似播音樂咁樣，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用幾瓦，但係有啲突然而嚟嘅大動態咧，就要睇下呢部機嘅輸出嘅餘量啦。好啦，到今次家訪呢個主角啦，就係呢部高錳最新推出嘅旗艦嘅 Reference 嘅前級啊。呢部前級咧分為兩個同樣大細嘅機箱啊，啱啱好咧就放喺個 SACD 個架下邊嗰兩層啊。咁啊，上面嗰部咧就係呢個主機，咁啊所有放大線路咧都放咗喺呢度裏邊啊。咁而下邊嗰部咧就係呢個分體電源啊。咁呢部前級咧，廠方好強調咧要做到好低嘅噪音啊。首先咧就用咗12mm 厚嘅鋁合金咧嚟做呢個機殼，可以好好隔住外來嘅震動咧同埋電磁波嘅干擾啊。咁由電源開始咧就將呢個音頻放大同埋操控電腦咧嗰個電源完全分開啊。咁啊杜絕咗互相干擾啊。咁另外機裏邊咧花咗好多心機嚟做呢個散熱啊，盡量咧減少個熱噪音嘅影響啊。咁前級線路咧就用咗極簡約嘅設計，同埋輸出級咧係 A 類嘅放大，令到總諧波失真咧只有0.0001%，而呢個互調失真咧都係呢個0.0001%啊。仲有一樣嘢想提一提啊，呢部前級咧嘅回轉率咧去到2500伏 per millisecond 啊，相當之厲害啊，所以個聽感咧都覺得個反應速度好快啊。咁啊，另外仲有一樣嘢啦，
咁呢部 Reference 嘅前級咧，同呢個 Signature 前級最大分別咧，呢部 Reference 嘅前級咧係純模擬放大，就冇呢個數碼嘅輸入啊，咁啊令到啲聲音咧更加純正、更加高級啦。好啦，家訪當日咧，我都問咗機主咧佢嘅聽後感啊，咁啊大家可以聽聽睇下佢點樣講啦。啱啱咧就買咗呢部新嘅前級喎。係啊，呢個係高錳嘅 Reference 喎，係咪？係啊係啊，最新出㗎。其實今次咧係CD 機同埋後級都一樣，係只係換咗部前級啫。係啊係啊，即係今次就係成套組合就係換咗部前級，但係換咗個前級之後個提升，你係覺得好明顯啊？好明顯。因為我聽啲朋友講咧，都話嚟你度聽咗咧，其實話換咗部前級咧個提升係好大啊。係啊，好開心，個個都覺得好明確嘅投資。因為上一次咧，我都記得我嚟之前咧，上一次嗰部前級咧係咩 model 嚟㗎？22H。22H。咁我今次咧嚟到聽呢部 Reference 咧，我覺得真係成個音場啊、個寧靜度啊，同埋啲細節咧都多好多。你係咪都係咁嘅感覺啊？哦，好明顯啦，啲音場闊好多啦，同埋啲背景靜啦。係值得投資嘅。值得投資啊？係啊。開始都幾驚喜嘅，係，到而家要越嚟越靚啦，越嚟越靚，感受越嚟越好。咁同埋而家好似唱咗好短時間啫喎，差唔多3個星期啦。哇，3個星期已經有咁嘅表現，啊，都相當之強喎。同埋我聽到部機真係咧，一開聲咧，嗰個密度感咧，比起之前咧提升得好多。係啊係啊，聽完機主咁講，佢都好滿意呢部前級嘅表現啊！而我都覺得咧，今次嘅提升咧係超出咗我嘅預期啊，所以我都聽得好開心啊！相信咧發燒友咧都好想睇下機主咧用咗啲咩線啊，所以最後咧我都同大家睇下個機背啊！咁其實咧要拍呢個機背咧都好辛苦啊，因為咧始終機背嘅位置都好少啊，又驚整到啲機。咁啊見到個前級咧就用咗呢個 Lodos Odin Go 嘅電源線。而呢個前級去後級咧，就用咗一個 Lodos 嘅 Odin Go 嘅 RCA 信號線。咁而 SACD 機去前級咧，就用咗一個荷蘭人手製作嘅 Live Cable 嘅 RCA 嘅信號線啊。之前條高錳Signature嘅影片咧，都有提過高錳器材咧用呢個 RCA 定呢個 XLR 嘅信號線好啊。咁啊，今次咧又再一次證明咧，我都冇聽錯啊。同埋好多發燒都覺得咧 XLR 先夠高級啊。咁其實咧係要睇部機嘅設計。咁啊，其他電源線咧，同埋呢個喇叭線咧，都用咗呢個 Synergetic Research，而電源處理器咧，都同樣用咗呢個 Synergetic Research。咁啊，最後啦，都播多首歌俾大家聽下。咁啊，當然啦，經過錄音再放上 YouTube 咧，即係俾大家參考下，同我現場聽咧，真係相差好遠啊！好啦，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下次見。